起步超出嚟最快咧，中內檔都買到黃色，冇見到係國金區啦，開邊粉藍，好似天域翱翔啦。咁啊，係咧，第四位開邊外檔亦都上翻少少，係黑色帽嘅國金精神啊。咁啊，後邊嗰三隻慢慢啦，少少嘅白色帽保護之友啦，紅色帽就聖靈之都。暫時起步慢啦，少少嘅馬包尾就係精彩吉祥，帶隻綠色帽嘅。咁啊，七隻馬入曬鏡頭啦。好啦，轉緊呢個700米大彎啊，單騎放領走中檔，見到天域翱翔啦。開邊外檔就黑色帽嘅不利係咧，亦都係見到係國金精神啦。內欄就係黃色帽嘅國金區。再嚟三個馬位上翻少少，正精彩吉祥啦！一路墮退緊咧，嗰只馬亦都見得勇強追風嚟㗎，喺尾三位置嘅上到尾就紅色帽嘅聖靈之都大包尾咧，越跑越褪就是、保護之友啊！兜到嚟最後200米咧，走中檔仲係佔先天命翱翔咧，一路壓住裏邊啊國金區，開邊咧就越衝越勁咧，就國金精神嚟嘅。暫時見到三隻馬啫，後面嗰幾隻馬咧勇強追風啊，咁啊精彩吉祥都唔見嘅。過終點嘅時候啊，仲係佔先天命翱翔嘅，咁贏第一組試習跑，第二名就係國金精神。第三名見到咧就係國金區跑第四名就係聖靈之都。